今日我哋就過嚟呢度海心公園。前兩日坐船咧，就睇見海心公園整得咁靚個邊位咧又可以埋到位咧釣魚啦。咁以前咧都有嚟釣過，呢邊係一定要滿水先至嚟到㗎。哎呀，落緊雨添，嚟到呢度海心公園先開始又落雨啦。冇計咯，我哋去唔到嗰個嗰啲防波堤位啦，即係靠海邊嗰啲。咁我哋嚟呢個艇啦，海心公園魚尾石呢邊呢個涼亭度，行快2步添。嗰啲龍舟水開始係咁倒啦。過幾日就係龍舟咯，見唔住啦。個涼亭都冇人，係阿叔嚟嘅啫。阿叔喺度傾偈。咁依家土瓜灣站行過嚟好方便，九龍城碼頭碼頭圍道過海過嚟都得。咁原本打算過去嗰度釣嘅，但係以前咧就成日喺海嘅豪園嗰邊咧，漁人碼頭嗰邊釣咁呢度咧就整好未嚟過。好，我哋起架步先。呢度就有阿魚友喺呢度釣緊。仲有房廚房入邊咧，仲有2房。中魚未啊？一個禮拜200幾磅。有冇魚中啊？沙子，你更加有興趣。而家又落大雨啦。你唔知啊嘛，佢知啊嘛。呢度睇下有冇啲立魚啊？溜溜咁樣。哎呀，嗰支漂都唔知去咗邊。喺呢度。插岩撞撚嘅。剩翻一粒咧，仲企喺嗰度，哇！真係。我琴日我都啱啱最低咧差唔多。冇得搞添，風又大，雨又大。依家啲水就開始退緊，應該退咗成5分咁上下啦。停咗一陣，又落翻大啦，好鬼大。頭先見到呢個水面咧，有啲烏頭仔咧喺個粉土，即係大概有7、8寸到左右。佢硬係唔食你嘅。用咗支標咧，咁放喺度，佢都唔拋。水底有好多魚毛呢度，魚毛釣佢唔到，冇本事。依家水差唔多退盡啦，今日冇得玩，一浸一浸雨咁，一浸一浸雨咁。下低魚毛好鬼多但係魚毛食唔到鈎咧，烏頭又釣唔到，咁咪都有啲烏頭仔喺度打下水反下肚接標喺雨中，我睇得好辛苦龍舟水果然係落埋呢一陣就收竿走人。啲雨水幾鬼大，頭先呢個兜空溜溜，抌落去唔到5分鐘，積埋咁多水啊！好，又停啦，5分鐘雨啫。